Oh, hi Joyce. Joyce 呢度就係我哋揀咗之後嘅 prototype 啦。好犀利喎！冇估到啲同學仔可以淨係諗一個外賣嘅包裝，可以諗到咁多唔同嘅形狀同埋咁多唔同嘅設計喎。係啊，你覺得啲同學普遍嘅 ideas 點樣啊？對我嚟講，我諗我真係出乎咗我嘅意料啊，有啲 surprise 嘅。因為講真，我哋都只不過係俾咗個題目，叫佢哋做一啲環保外帶嘅一啲創作啦。咁但係你見到啦，我哋有好多唔同款式、形狀嘅一啲諗法，去到咁大型或者一啲比較迷你嘅都有。咁所以我覺得好厲害喎。佢哋真係好有創意啊！另外我都想問下，其實我哋都合作咗好耐啦。咁我想問下，究竟點解你一直咁支持我哋 STEP 呢個 program， 尤其是今次 Step 2創新實驗室呢？其實一路去參與 Step 1嘅 program 嘅時候，都覺得啦，團隊真係好有規劃啦，做嘢亦都有好好嘅一個框架，好清晰嘅。咁所以對於我哋一啲嚟分享嘅創業家嚟講嘅話呢，係好安心嘅，可以真係專心咁樣去分享自己嘅一啲故事，去同大家去講下究竟一個創業精神係啲乜嘢咯。去到被邀請參與呢一個 Step 2 program 嘅時候，都好樂意去參加，因為覺得一定會有一啲唔同嘅啟發可以攞到。講起啟發呢樣嘢，我都想有啲嘢追問落去啊！我想問下，你覺得 STEP 呢個 program 對於學生甚至社區會造成啲乜嘢正面影響呢？我覺得對於學生嚟講咧，真係可以俾到佢哋一個貼地嘅一個體驗啊！因為可能佢哋喺唔同嘅科目或者唔同嘅工作坊會學到一啲概念啊，或者應用啊，或者一啲 theory 上面嘅東西。咁但係喺呢設計思維嘅一個工作坊入邊咧，佢真係可以比較貼地到有一個切切實實嘅問題，希望佢哋去用佢哋嘅創意去解答，去諗到一個佢哋覺得係有用嘅一個方法。而呢個方法我哋真係會去思考去諗，跟住之後睇下有冇啲咩回饋，令到我哋真係可以落地去實行。咁所以我諗喺呢一個 program 入邊，同學仔最大嘅得着就真係唔係淨係去諗，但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啲可以落到地嘅一啲產品啦。咁究竟對社會或者社區嚟講有啲咩正面嘅影響呢？咁以我哋為例啦，因為我哋都會攞呢啲展品同埋佢哋有嘅一啲設計圖翻鋪頭做展示。咁我哋都有留意到，可能一啲街坊啊或者一啲顧客啊，當佢哋去購買飲品亭嘅時候、等嘅時候，佢哋都會去睇呢啲作品，都會覺得好有趣。咁當然嗰一下嗰個經歷未必係好長，咁但係如果一路去接觸更加多唔同嘅生意、唔同嘅一啲創業家，令到佢哋可以去展示一啲同學仔嘅作品，我相信都會令到我哋嘅社區更加了解或者覺得有趣。我哋年輕人有一啲咁樣唔同嘅設計嘅諗法咯。我都覺得落地嘅體驗非常之重要。仲有我都想問下 Joyce 你多少少關於呢個位啦，就係我想知道究竟呢啲落地嘅體驗究竟點樣可以幫助學生去提升佢哋嘅軟技能呢？我諗頭先我哋可能都有講過啦，成個 workshop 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框架。對我嚟講，我覺得最有趣或者最可以令到同學仔有唔同嘅啟發，就係下邊有一欄係寫住感受嘅。咁呢一個我覺得對同學仔嚟講係應該比較獨特嘅一個軟技能，令到佢哋可以學識到啦。點解呢？因為當佢哋諗咗一個設計嘅時候，唔係淨係諗點樣去製作、點樣去構思成個咁樣嘅設計，但係佢哋真係可以喺設身處地喺一個顧客或者喺創業家嘅角度去諗，我做咗呢一個設計之後，究竟其他人會有咩感受呢？或者冇呢個設計，究竟令到佢哋有一啲咩困惑，有啲咩困難呢？咁我覺得喺呢一個發揮同理心呢一個題下邊，有呢一個感受欄，對我嚟講係應該對同學仔有最唔一樣嘅一個得着啦。好多謝 Joyce 你頭先所講嘅嘢，我都非常之認同嘅。咁去到最後一條啦，咁我哋都想知道究竟呢一種嘅雙校合作嘅形式係點樣可以幫助到學生呢？咁雙校合作嚟講咧，除咗真係可以令到我哋一啲創業家可以同一啲年青嘅一代去溝通啦，令到佢哋有發問嘅機會，我哋又可以從而去探討下我哋自己嘅一啲經歷啦。其實同一時間佢哋都係鼓勵我哋自己嘅作用嚟嘅，令到我哋去諗翻當時點解會創業啊，或者真係有一個框架去諗下究竟有啲咩軟技能，可能我自己都有啊。我希望佢哋亦都會了解到，其實係對你探索人生有好大唔同嘅一啲啟發同埋改變嘅。咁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同學校嘅合作，除咗係真係同同學仔嘅溝通之外，我相信喺工作坊有其他嘅老師啊，佢哋會觀察到，或者可能我哋自己創業家入邊嘅團隊啊，我哋嘅員工去觀察到嘅時候，
都會帶嚟一啲唔同有趣嘅一啲化學作用啦。可能喺老師嘅角度，佢哋喺工作坊度會見到原來同學仔去處理一啲咁樣嘅困難或者一啲咁樣嘅題目嘅時候，佢有一個咁嘅反應。相比翻可能佢對佢平時喺課堂上比較正規嘅教學嘅時候，未必可以見到嗰一面嘅佢，咁可能都會引起一啲反思，令到佢諗原來喺教學上邊有啲乜嘢會更加令到佢哋有共鳴感呢？咁頭先咁樣講喺員工嘅身上都係一樣嘅，見到我哋原來鋪頭會做一啲咁樣嘅聯成，令到佢哋都覺得啊，我哋都有一啲咁樣嘅諗法喎，我哋都希望可以分享一啲我哋咁樣嘅諗法喎。咁有一個咁樣嘅回饋，我覺得都係其中一個呢一個工作坊可以帶俾商戶或者同埋學校嘅一個好嘅正向嘅東西咯。好多謝 Joyce 分享咗你咁多嘅睇法啊！咦 Joyce 時間都差唔多咯喎，你係咪要翻去將啲 prototype 擺喺間店裏邊啊？有好多唔同款式我都想攞啊，但係今日咧我就攞住呢幾款先，我下次再翻嚟揾你哋攞埋其他嗰啲啊。可以啊，收鋪晒 Joyce，拜拜。